各位，呢度就係日早街市啊！今日喺兩邊賣好多生果啊！各位，呢度就係萬佛寺啦。呢度萬佛寺啊！好多華人嚟到呢度拜神嘅。各位，呢度我就係和平街市啦。歡迎大家翻返嚟到大街小巷頻道。各位，如果喜歡呢個視頻嘅話，請分享親戚朋友，訂閱我頻道，多謝各位。今日係農曆初七，星期一，2026年，西曆係2月23號。各位，我哋走緊呢條街呢，叫做陶慧祠街。呢個時間就係早上嘅7點零啊。今日就係人日節啊！之前今日就係人人生日啦，今日就係個農曆初七。咁樣我哋走到呢條街咧，叫做五金街。右手邊呢度咧就係共和球場。而家共和球場咧就俾人家好似運動踢波踢毽有時有咩舉辦運動嗰啲嘢嘅話，就喺度舉辦啦。喺度五金街，見好多地方賣嗰啲電器嘢嘅。呢度見到埋燈嗰啲裝飾燈好似我哋起屋我哋有賣嗰啲裝飾燈呢度好多都有賣啲裝飾燈。見呢度好多鋪頭有賣喇叭擴音，啲喇叭擴音好多見啲喇叭又大又細喺度右手邊見有幾間鋪頭都未開檔喺度仲有好多間鋪頭都休緊息過年未開鋪賣嘅。喺度有見幾個鋪頭又開檔賣，有啲又休緊息未開鋪賣喺度見咧鋪頭賣啲電線見啲電線又粗又幼。
各位咁樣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新福街。咁樣我哋走出嚟呢條街叫做吳田街。喺吳田街又見到人家賣咖啡同埋賣嘢食㗎。我哋走上去呢個橫街咧，叫做永燕街。呢度吳田街見好多啲人擺喺街邊賣生果同埋賣花。喺度見有賣碌柚、芒果。喺度見一檔有賣發糕、木瓜桔，好多嘢賣見咗個叔有講個絲路啲絲路而家就喺越南就唔俾再走添啦。如果見到被捉就會罰錢或者拎埋個絲路因為而家唔俾走絲路喺越南呢度啦。各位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白客街。呢度見到而家坐喺度飲咖啡呢度咖啡店喺度都多鋪頭賣嘢食㗎兩邊都有白客街都好多人今日初七咧好多人就去返工去開工仲有學生哥今日就去返學所以個街上而家就好多人各位呢度就係日早街市今日喺兩邊賣好多生果呢
喺度見啲檔賣生果好多啊，各種各樣嘅生果。仲有見到啲條街咧比較靜啲，好少鋪頭賣嘢食嘅。各位咁樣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吳家祠街。吳家祠呢條街啊，好多鋪頭都賣家私嘅，例如櫃啊、梳化啊、凳啊。呢度有啲鋪頭啊，有開檔，啲鋪頭就未開檔啊。見到有啲鋪頭啊，閂緊門啊，未開檔。喺度見到一檔賣嗰啲啲枝仔啲枝仔用係石嚟㗎。以前細路哥好中意買枝仔嚟留錢啊。各位咁樣嘅樣，我走緊呢條街咧，叫做陳興道街。
而家我哋走呢條街咧，叫做陳徑啟街啊。喺度見啊，好多賣啲生果兩邊都賣好多生果各位呢度就係和平街市啦見兩邊賣好多生果有各種各樣嘅生果。哇！和平街市今日人山人海嚟呢度買嘢。和平街市今日好熱鬧人山人海喺度多人買餸菜所以呢度塞車。和平街市呢度好多華人嚟到呢度買餸菜㗎。哇！好熱鬧，好多人兩邊都有賣嘢，有啲鋪頭賣生果，有啲鋪頭賣瓜瓜菜菜。各位呢度就係萬佛寺啦，呢度萬佛寺好多華人嚟到呢度拜神嘅呢個萬佛寺就喺大五郡呢度。過年或者有咩初一十五呢度好多人嚟到呢度拜神。
見到呢條街咧賣好多嗰啲肉鴨啊、肉器啊，喺度好多鋪頭賣呢啲啊。各位咁樣，我哋走返呢條街咧，叫做陳興道街。喺度見做公司嗰啲人啦，就喺街飲下咖啡好多今日都係好多公司今日都開張做工因為今日係初七同埋係星期一，所以好多人都係揀今日嚟開工。各位咁樣，我哋走緊呢條街咧，叫做陳富街。喺度右手邊有橫街咧，呢條街叫做南民村。
度好多謝各位一直以來嘅支持，我哋視頻到呢度啦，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啦。